係咯，因為錄片咧就唔係錄得好長啦，即係啲短片。你知一錄長片咧，我就又要剪啦，所以你啲人剪片，你錄一條好長嘅片出嚟，又要剪啦，剪又花唔少時間噶，你要加文字啦，係嘛？一條片要嘥你幾個鐘頭啊！真係唔好話輕率咁樣睇到一條片啊！要講要錄要剪要裁要寫文字，係咪？所以大家都知啦，做 YouTube 做自媒體做編輯，你如果要加埋設計圖落去啊，又嗱你真係樣樣啲錢都係燒㗎咋，你根本喺自媒體裏邊你未賺到錢出嚟。嗰啲軟件錢已經一大冧燒你唔少錢啊！即係好似我哋咁你睇下啲設計圖嗰啲錢，嗰啲軟件嗰啲剪嗰啲都使你唔少錢啊！你一個禮拜先剪佢幾條片，你點啊夠成本啊？而且你仲唔去做嘢，咁你又要交屋租啦，係咪？咁你要搭車咧？咁你要食飯咧？你要話如果唔自己煮，唔買翻嚟自己煮啊？咁你邊個？你哇出邊嗰啲千幾2000 yen 啊！一個食飯你食得幾多最平啊？你買啲嘢翻嚟煮都係平啲嘅咋，都唔係平得幾多嘅咋。係啊，所以嚟日本嘅生活嘅指數，即係樣樣嘢都要衡量咯。即係你入嚟嘅錢，你付出去嘅錢，你都要計好晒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嚟到呢度係捱世界啊，唔係嚟嘆世界啊。如果你係嚟嘆世界嘅，咁又唔同，冇咩所謂，攞住一嚿錢一年啊，一年我使10萬蚊，咁咪任你使啦。一年你有10萬蚊喺度，係嘛？咁啊，連10萬蚊你租屋、食飯、醫療嗰啲咁啊，有啲人就3個月嚟一次，嚟住3個月，3個月之後又走啦，嚟3個月嗰啲好多人啦，唔係咁嗰啲唔同喎，嗰啲人哋真係有經濟能力嘅喎，你嗰啲30歲、20零30歲嘅後生仔，你有冇咁嘅經濟嘅實力啊？係咪先？咁你依家冇經濟實力，咁你咪肯去做嘢咯，死拼咯，死讀書咯。去做啦，一邊做一邊學咯，日頭去做嘢，夜